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餐廳嘅口味嘅酸辣湯。Let us begin。其實今次嘅備料咧就唔係好多，不過有啲要重複咁樣用，好似生抽啊、老抽啊、生粉咁，所以咧我喺前面嗰個寫食譜咧就會長一啲，咁就分兩頁。咁有胡椒粉啊、生抽、老抽啊、鎮江香醋啊、雞湯水。咁首先我哋要整咗兩個汁先嘅，一個係落個湯度。跟住呢一個係臨尾淋落去嘅。咁首先有兩個湯匙嘅水，跟住兩個湯匙嘅生粉，跟住呢就半茶匙鹽、半茶匙糖。咁若果唔夠唔緊要，到時你試個湯個味唔夠，你可以再加，但係記住係1:1，即係你落幾多鹽就落返幾多糖。咁跟住呢，就豉油2湯匙，生抽2湯匙，老抽1湯匙，攪勻佢，跟住呢，就擺埋一邊，一陣我哋先會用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呢就要整嗰個酸辣嗰個汁啦。咁首先呢，就半茶匙白胡椒粉同埋3湯匙嘅黑醋，最好呢就有鎮江醋呢，就用鎮江黑醋。咁好多人呢都會話：我喺屋企整酸辣湯，整出嚟效果佢話唔夠酸，因為唔夠辣。咁其實最重要嘅原因呢，就係出面好多食譜呢都會教你煮緊嗰陣時就已經落胡椒粉、落醋，或者你會落辣油同醋。但其實個醋煮得耐呢，佢會揮發咗就唔酸。咁胡椒粉又係你煮得耐呢，佢又冇咁辣。咁其實呢，個竅門就係要臨收尾嗰陣時，你先去落呢兩樣嘢，咁你就又酸又辣又好味。咁好啦，搞掂晒啲汁啦。咁而家呢，首先要醃肉。咁如果你備料呢，之前嗰啲木耳啊、筍絲啊、冬菇啊，全部切絲，豬肉都切絲，跟住就豆腐又切絲。咁其實呢，酸辣湯係一個好好嘅湯，因為呢好多研究報告呢都話一個人呢一日呢要食最好係食20-30種唔同嘅嘢。咁一個酸辣湯裡面呢，佢已經有10幾20種。你生抽、老抽已經算2種咯，葱啊、芫茜又係喎，胡椒粉、醋又算係2種。你去逐樣生粉、豬肉，跟住冬菇絲、筍絲、木耳、豆腐，你加埋，你淨係飲呢碗湯就已經食咗10幾種唔同營養
嘅嘢落肚啦。咁好啦，咁你如果平時你話我冇鎮江醋，你只要係黑醋就得噶啦，盡量就唔好話咩用紅醋或者白醋，出嚟嘅效果呢個酸味呢就冇咁好嘅。咁首先醃豬肉呢，我哋呢就係用2茶匙生抽加2茶匙生粉，另外再加1/3茶匙嘅醋，冇錯係落醋。其實唔使1/3嘅，你落幾滴就得噶。原因係有少少醋喺個豬肉度呢，你咁樣醃呢，一陣你飲湯嗰陣時食個豬肉呢係滑嘅，同埋係唔會話好韌嘅。咁所以呢，先落少少醋，同埋因為呢個係酸辣湯，所以個醋係夾嘅，唔係話你平時炒肉或者整其他嘢，你突然間落啲醋落去唔夾。因為呢個係酸辣湯，所以你咁樣落少少醋呢係會夾嘅。呢個係小貼士。跟住攪勻佢啦，由佢擺埋一邊，由佢醃一陣。跟住我哋就切豆腐。跟住好多人都同我講話，喂，切豆腐成日都切爛嘅，如果切到咁細咁一絲。其實個竅門就係唔好拖刀，切豆腐唔係前後刀，係上下，冇錯係上下刀，唔好前後喺度拉刀拖刀。我會示範俾你睇，你可以聽下。係好容易嘅。咁你切完之後呢，你就將佢攤平，係輕輕力就得噶啦，唔使話我要分到好開。咁之後點呢？一樣係上下咁樣切。你只要順住切落去呢，咁就會變咗一絲絲嘅豆腐。唔難做噶。跟住你又話唔使話每一條都一模一樣大細，即係將佢切絲就得。所以你咁樣切呢，係最容易可以將啲豆腐切絲嘅。咁豆腐都切完啦。若果你有2塊砧板嘅呢，好似我咁，將個豆腐切喺個細砧板，咁一陣擺落去個湯嗰陣時咧，就拎砧板就得，你唔使搬嚟搬去整爛個豆腐。咁所有料備晒，我哋而家呢就開始煮啦。咁呢，因為嗰啲菜嗰啲呢，你落少少油去爆香佢呢，係一陣嗰個香氣會再好味啲嘅。咁我呢就全部用橄欖油嘅，咁你落少少油。越難熟嘅嘢越要落先。咁首先落少少薑啦，因為一陣可以披下味，同埋嗰個湯入面呢係 OK 嘅。你落少少薑，反正已經係酸辣湯。白胡椒粉可以暖胃，咁薑呢亦都係可以好好用嘅。咁最難熟同埋腍嘅就係冬菇先啦。冬菇炒一炒，逼嗰啲香味出嚟先。跟手就可以落木耳、筍絲，你中意靚啲色嘅，自己切啲蘿蔔絲。不過我呢，本人就麻麻地嘅，咁所以我就冇落。你咁落完之後就係咁啦，唔使再落其他嘢住，由佢炒一炒先。咁炒到咁上下啦，你聞到有少少香味啦，咁你就可以落1罐雞湯，同埋1罐半嘅水。用翻雞湯嗰個罐啦，咁你就好涼啲。咁你話幾大罐啊？你自己去就。我呢就買普通正常 size 嘅雞湯，超級市場都有賣噶啦。咁落1罐雞湯，跟住落1罐半嘅水，跟住由佢煲水滾啦。之後我哋先做下一個步驟。
差唔多滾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可以落豬肉啦。唔想一開始喺度煲人哋落豬肉，因為唔想佢太老啊。因為之前你喺度煲呢，你嗰啲冬菇啊嗰啲，你要整腍佢要一段時間，你就唔好一開始落個豬肉。其實嗰煲湯夠味㗎啦，因為你又有雞湯，就唔使話我要去用個豬肉去熬個湯。你其實想佢好味又有啲肉咁食下。咁依家落啦，咁落完之後一樣係等佢再滾。咁再滾呢，我哋就會落豆腐，跟住就落調味。跟住校味，咁就差唔多完成噶啦。咁首先我哋等佢滾一下先啊。好啦，佢滾啦，咁而家就落個湯底嗰個有豉油啊、生抽、老抽嗰啲撈埋一齊嗰個汁。就而家倒落去啦，因為呢度入面有生粉嘅，倒之前再攪一攪。咁倒咗落去呢，之後先落豆腐。有啲人會問點解唔落咗豆腐先去落呢個芡？因為你落咗個芡，佢結結地，你之後再落豆腐呢，個豆腐擺入去呢，就其實好似啲芡有個保護膜咁包住個豆腐。咁一來冇咁容易爛，二來就更加滑口個豆腐。嗱，佢再滾呢，咁我哋就落豆腐啦。落完豆腐之後呢，記得要好紳士風度咁慢慢去攪，唔好話大攪就整爛咗個豆腐，咁就錢工仲費就唔靚啦。輕輕力整鬆啲豆腐得噶啦，唔使話好大力去攪勻佢，整鬆佢，由佢浸喺煲湯入面就得噶啦。咁落完豆腐啦。咁又係等佢滾，跟住呢，我哋就喺呢個時間就發一隻蛋準備，跟住就落蛋。有啲人呢就會話落咗蛋之後再去攪，咁啊變蛋花。但係我個人中意呢，就落咗蛋之後呢，就由佢煮一陣先去攪。咁呢，就首先呢啲蛋有啲大塊啲啊，飲嗰陣時口味啲。第二呢，你煮出嚟個顏色呢，有啲黃黃地呢，都會靚啲嘅。如果唔係呢，蛋花都得。其實以個人中意嘅啫，係因為呢煲湯係你自己飲嘅你想點都得，即刻攪勻佢就得。咁你等佢有啲蛋花又得。咁整完之後呢，你覺得煮好啦，調晒啲味啱啱好啦，你試過晒啦，要準備熄火之前嘅10到15秒，你先去落呢個醋同埋胡椒粉攪出嚟個汁，記住又係攪佢先落落去。咁呢，你煲湯呢就會又酸又辣。如果你太早落呢，或者落完再由佢煮呢，啲酸味同辣味就走晒啦。咁跟住你就落啲芫茜啊，落啲葱啊。若果你可以接受到麻油呢，我會建議落少少麻油，咁呢就更加香、更加好味。呢個就係出面你要去俾錢買嘅酸辣湯，其實喺屋企都好容易整嘅啫。如果你中意我 video，俾個 like 我啊，訂閱我頻道，撳個鈴鐘，同埋同你啲朋友分享啊！我希望下個 video 見到你啦，拜拜。